好，我哋又翻嚟我的世界啦。講翻上次嗰個先。拍頭，哇！恐怖，嚟嚇死人。帶翻嚟我先啦。之前嘅遺跡上次嗰集呢，因為詞彙呢，所以睇唔到。我想瞄準下先。好得滯。又高得滯，哎呀！係喎，我可以獎2個。我哋而家嚟，我好似着火咁，其實唔係着火嘅。村民 ，hello， 不如拍頭啦，搞嚟咁樣擺嘢，又好中意拍啊！咁定係嗰度咩遺跡揾翻嚟嘅？哎呀，我哋試下仙人掌先。喂！試下先。我又可以做下其他。嚟，算啦，唔理佢啦。試下攞筆字嚟打佢先。試佢先，我哋而家到黃昏啦。我之前大家撫摸位嘅，我有不時係食啊，風嚟好甜。係啦。我哋而家放個覺先。G3 運咗3個人啊嘛，所以等3個位。我哋數，我哋第時呢過多幾個集呢，會有幾個人一齊入嚟嘅。等1個啦，跟住再第2個入嚟嘅。我哋將來會拍多啲片嘅。第時我哋會喺度 download 啲咩 parkour 嚟玩下，俾觀眾欣賞下。我哋玩啲觀眾會相殘殺嗰啲。我哋而家喺沙漠探險下先。成日間屋度唔好玩㗎嘛，要做好裝備。真麻煩，出去都想好辛苦。出到去啦，終於。見到啦，拍頭喺度嘅。咦？有木棒喎，好得意嘅。原來發呢啲木棒嘅咩？哇！咁多木棒嘅。觀眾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會掛呢隻木棒嘅。觀眾知道點解嘅話，可以留言俾我睇。雖然我有1年幾嘅 Minecraft，不過對新手嚟嘅，有啲冇嘅，唔知係冇蝕咗。咁啦，唔識解釋。有啦。
唔關啦，探險下。觀眾呢個先係好型嘅，望下咯，觀眾。等佢先，我哋去冒險下啦。雖然我覺得冇怪係唔緊要嘅。問我點解？之前我係陸地生存，因為嗰集咧有事故啦，所以未人開到嘅。今日我哋會拍10分鐘到嘅，而家暫時拍咗5分。好彩玩拍科技術啊！幾有見到啲新聞喎，啲人上嚟嘅，哇講大嘅，哇好勁啊！喂，我再錄幾多先？我試下上下先。呢個唔會傷。唔好整啦！你唔好計我啦，時間冇多。大家睇唔睇到我將個角色變成點啊？好搞笑！不過由於有牛喎，殺咗牛先。個遺跡咧係咧唔使講啦，你都知道我撳咗下邊個咩博啦，所以死殺，所以爆咗嘅。村民中意食小麥㗎，我哋可以俾啲小麥佢。我試過一次俾咗佢，佢收咗啦。咦？真係收咗喎佢。唉，都冇得探險住啦。其實我知道好啲啩，我有血牌啊，唔好知。咩名咧？叫神功啦，得嘅。我知我擺係乜嘅啦，乜地神功。而家啲 App 技術寫得快啲有啊！哇！要咁多？其實村民冇經驗㗎。我哋今集就完啦，整啲嘢慶祝下先。唔整啦，觀眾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